Hello， 大家好，我係 Carrie 啊，溫哥華嘅地產經紀。今日同大家咧嚟分享咧，我哋喺 The City of Lougheed Tower 2 3833 Evergreen 咧上邊掛牌嘅一個兩房一廁單位啦，總室內面積692尺，接近700尺啦，但開價咧係低於60萬嘅。咁我哋咧之前同大家分享過都唔少次數 City of Lougheed啦，咁咧佢係4個 building 喺成個 Lougheed Burquitlam area 最中心嘅位置啦，就喺 Lougheed 站嘅隔離啦，基本上上蓋隔離仲黐住個 mall 咁樣啦。咁我哋 Tower 2嘅 location 咧，亦都會喺4座裏面咧係最好嘅，因為咧佢咧係最近隔離啦。Tower 2咧就係門牌就喺呢一個位咧3833 Evergreen， 佢咧行出嚟轉一轉右手面，完全唔使揼雨，已經咧可以通到去 amenities 啦。咁會所嘅話咧，我哋講緊 City of Lougheed 嘅會所咧，可以話係成個 Burquitlam Lougheed area 咧係最數一數二嘅，因為咧大家記唔記得我哋之前咧 Tower 3開盤嘅時候同大家分享過咧，有個超級正方大嘅 gym 啦，有乒乓波台啦、瑜伽 area 等等啦。咁而且佢總共有3層嘅，仲有上面嘅 rooftop 啊、barbecue 啊、mini golf 啊，仲有樓下好多嗰啲 meeting room 啊、NP room 啊，乜都有。咁而且咧呢一座咧，我哋陣間會同大家睇完個單位之後行埋落去咧，亦都係最近所有設施嘅。嗱，我哋而家咧先咧上去睇咗個 unit 本身先。入到嚟 building 之後咧，呢度會有個24小時嘅 concierge 嘅，所以你有包裹啊，有啲咩事咧都可以揾到人嘅。依家應該係 on patrol， 然後咧呢個 building 咧佢咧係有5部 lift 咁多，有係啦，呢一個 building 咧係有5部 lift 嘅。好啦，咁我哋咧就上到嚟呢一個單位啦 ，unit number 係911，咁咧總室內面積咧就692尺嘅。呢個單位咧有好多唔同嘅特色嘅，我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啦。首先咧，佢咧係好闊嘅一個客廳嚟嘅，你見到3大片玻璃，呢邊仲有個實牆啦，跟住咧擺咗嗰個大 sofa 同埋呢個電視牆一幅之外咧，中間仲有好大嘅空間。咁咧，我哋呢個單位咧景觀上邊咧都 OK 嘅，雖然我哋都係對住對面嗰個 Tower 1，但係咧我哋中間咧有個幾大嘅距離嘅，而且咧，我哋因為咧咁啱咧，我哋唔係高層，我哋係9樓啊。即係行落樓都快啲，咁咧就係咧對面咧 Tower 1咧，佢可能係8樓啊，係嘛？佢就有個中央花園咧，就好多綠色嘅 trees 嘅，啲綠色嘅植物咁樣咯。咁所以反而咧，雖然咧都係樓景啦，有一半咧，但係你望出去就唔會齋係人哋嘅單位啦，而係咧有翻啲草啊、花啊睇下比較舒服啦。咁而咧，我哋呢個單位咧斜角望出去嘅話咧，就會係翻西北 corner， 咁前景咧就會係對 City of Lougheed 嗰個商場啦。咁我哋呢一個樓盤又好，本身單位又好咧，其實咧，我哋咧亦都係最靠近個商場嘅。我哋呢邊咧直達呢一部 building 嘅 lift 咧，直達 P5 咧就已經去到地面。呢一條咧係 Grand Promenade 啦，你向上行少少咧，已經可以入到 City of Lougheed 嘅 mall 啦。咁 SkyTrain 站咧遮住咗 ，SkyTrain 站應該係下邊呢個位，都係咧非常之近就可以到嘅。咁而且就算你唔想去到個 mall 咁遠，我哋落樓已經講緊隔離咧就係 PriceSmart 㗎啦。咁呢個單位咧都有比較長嘅露台啦。咁你出到露台嘅話咧，你除咗咧呢邊咧有 mall 嘅景之外咧，都仲有 SFU 嘅一個山景啦，所以好多綠樹啦。咁如果你喺呢一邊望翻嘅話咧，我哋同咧 Tower 4同埋 Tower 1嘅距離中間都有個 gap 咧，睇到啲北邊嘅山景咁樣幾舒服嘅。好啦，咁我哋咧又睇翻一個單位裏邊啦。我哋呢一個咧係一個2房1廁嘅單位嚟嘅。咁Shape 呢個發展商咧就整咗好多咧係細少少，同埋個價位啱啱好喺中間嘅，我哋叫細2房啦。因為呢個單位嘅 second bedroom 咧係冇窗嘅。我哋陣間去睇下先。我哋先睇咗主要嘅 area。嗱，啱啱講咗咧，佢有好闊嘅客廳啦。咁其實呢邊咧仲可以再放一個餐台咧，就做飯廳嘅。而且因為佢夠闊度啊，所以咧呢邊你拉咗燈落嚟咧，其實 sofa 堆埋少少咧都唔係好阻嘅。咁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 ，Shape 嘅單位咧，盡量咧都會做到呢個 side by side 嘅 laundry 啦。咁而家呢個都做咗嘅，有埋台面同埋啲 shelving 同埋掛衫個位啦。呢個又係一個好實用嘅位置嘅。咁跟住咧，呢一度咧就係廚房空間啦。廚房空間都好大嘅 L shape。廚房，而且當時咧業主佢哋揀咗咧呢個白色嘅colour scheme 咧，我覺得成間屋入嚟嘅感覺咧係好 modern、好 white、好乾淨、好光猛，而且本身咧業主都住得好乾淨啊！你睇落好似示範單位咁嘅感覺咧，咁啊執好晒啲嘢啦，咁啊暫時搬走咗啦，去賣呢間屋啦。咁我哋稍為開一開啲櫃啦，都會見到呢啲櫃基本上咧係做到頂嘅，亦都有好多空間。呢啲白色嘅咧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包括呢個裡面都係啦。咁然後咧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咧好容易可以 access 到嘅焗爐，個焗爐咧直頭咧好似冇用過一樣，好新淨。
係啦，咁呢邊咧就係雪櫃嘅，咁亦都清得好乾淨㗎啦。咁你下邊呢邊咧都全部咧再係各種各樣嘅儲物空間啦，包括成組呢個嘅爐頭下邊呢啲都係儲物空間，同埋咧亦啲櫃桶可以做啲 organizer 咁樣㗎啦。咁咧佢係 gas 爐頭 ，Bosch 係電氣啦。咁呢度咧就有抽油煙機，抽油煙機咧清得好乾淨㗎，即係完全咧係唔似有人用過咯，好乾淨。咁我亦都揾咗人做清潔嘅，但係你本身業主都係煮得好乾淨啦。咁然後呢邊咧都仲有空間啦，跟住咩跡都冇。真係好乾淨，咪我哋都有個好勁嘅清潔，但係你本身都要即係保養得好㗎嘛，係咪？咁呢邊咧就係洗碗碟機啦 ，Bosch 嘅，然後咧呢度咧就下邊咧都仲有一個垃圾桶嘅空間啦，咁啊相當之實用嘅。咁樓上呢個櫃底都有燈啦，而且咧廚房咧仲有個中島，中島可以坐到2個人，中島下邊又係儲物空間、微波爐、櫃桶。除此之外咧，佢呢度咧仲有一個吉位嘅，咁之前業主都有個細櫃仔放咗喺度，咁我叫佢暫時清走，令到空間咁大啲啦。但係大家可以想像，你門口入嚟呢度擺個 bench， 方便老人家換鞋啊咁樣啦。而且呢個單位其實有個特色嘅，我哋不如睇晒先講。嗱，去洗手間咧，佢係一個好好嘅 layout 嚟嘅。我哋由客飯廳呢度可以通到去洗手間，然後咧。呢個洗手間咧又會連翻去房間嘅，咁係一個類似 ensuite chiller bathroom 嘅 setting 啦。咁洗手間都好闊落，然後你見到全部都係白色嘅磚，乾乾淨淨啦，洗到。然後就呢邊仲有座廁啊，然後有鏡櫃啦，入邊都少少嘢。係啦，呢度下邊咧就係一啲嘅櫃桶空間，然後呢邊咧就會咧去翻咧主人房嘅兩邊衣櫃啦。呢個咧2個咧都係推拉門，跟住咧就嚟到間房啦。房咧都係 good size 嘅，尤其係咧我哋去到呢一邊行過嚟咧，你會見到咧基本上咧睇到好多 City of Low Heat 嘅 mall 啦。咁但係呢一個角度咧喺床頭嘅話就會望多啲樓景啦，但係中間咧都會有個山景咁樣啦。咁都係大玻璃，採光咧都唔錯嘅。好，咁我哋咧啱啱講咗呢個係一個2房1廁單位啦。我哋咧又睇埋佢嗰個 second bedroom。咁咧佢係一個黑房嚟嘅，佢就冇明窗，但係咧都有晒通風系統。size 嘅話非常之大，佢直頭咧對比起一般嘅開門 size 咧，佢做咗雙開門嘅，所以其實咧你會容易啲，再光猛啲。如果你想喺入邊工作啊咁樣，咁依家嘅擺設咧就係一個單人床啦，再加張大書台。咁其實呢個空間大家自己可以 imagine 到咧，你咧要做大床又得。然後我記得咧售樓處咧 City of Low Heat 咧，佢哋都有個類似嘅 decorative 嘅整好咗嘅咧，直頭咧係哇，跟住成組櫃啊、一張床啊、拉晒燈咧係可以好靚嘅一個空間嚟嘅。而且咧呢一個房咧自己咧都係有一個大衣櫃可以儲物嘅，咁所以咧非常之好。咁啱啱講咗佢雖然冇明窗啦，但係咧都唔使擔心咧 air 係唔得嘅，因為佢一樣係通風系統嘅，所以呢個可以唔使擔心。好啦，咁跟住咧呢邊咧就係門口位，門口位入嚟咧都有一個少少嘅角位咧可以放啲嘢啦。咁呢個單位咧其實好特別嘅，你見到呢啲掣啦，同埋啲走廊闊落咧，因為佢係屬於一個叫 accessible unit 啦。咁 accessible unit 嘅要求就要闊翻少少啦，就係萬一輪椅都可以用啦。咁但係喺呢個單位咧，我就會覺得咧喺依家呢個 market 咧，其實咧都越嚟越唔容易揾到呢一種咧比較大嘅，你當佢1房加大廳或者細2房，因為呢一隻積咧，其實當初賣叫做 B1 咧，只有低樓層先有嘅。我記得好似係平台3、4樓開始到12、13樓先有，因為呢一隻積咧上到去高層開始，唔知14、15樓開始咧，佢右邊呢邊係一樣啦，但係呢一度咧而家係1房1廁咧，佢就會將佢逼到咧係一個房啦，同埋要整多個廁所，咁咧就一模一樣嘅室內面積。咁但係咧我哋睇過嗰啲單位咧，你個房嘅 size 咧就會細好多啦。你而家咧本身新樓啲房就已經唔係好大㗎啦，咁但係呢間房已經算好㗎啦，就 queen size，仲可以擺到2個床頭櫃。但係嗰間房你想象下同一樣嘅空間，你要再逼過嚟，衣櫃又縮細咗啦，跟住之後咧個廁所再縮細咧，就去 fit 多一個廁所，就做2房2廁。咁咧所以咧樓上高層就會係嗰啲選擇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單位可能好啱咧，大家其實可能需要多一間房，一個 young couple 住啦，或者可能個 BB， 又或者係年紀大咗嘅人想住咁高嘅樓層。
層，咁就可以考慮呢度咧，你唔需要多個廁所，但反而你想所有嘅空間都闊落啲，廁所都闊落啲啦。咁做一個 quick summary 咧，呢個掛牌嘅單位咧係9113833 Evergreen 啦，係 City of Low Heat 呢一個嘅屋苑裡面嘅第2座 building 嚟嘅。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係2房1廁，總室內面積692尺，我哋嘅掛牌價咧係59.9萬啦，咁已經上咗盤㗎啦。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今個星期六咧8月22號咧嚟睇我哋嘅 open house 2點到4點。呢個單位本身咧都跟咗一個車位啦，同埋一個 locker 喺下邊嘅。咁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下周邊有咩設施啦。咁大嘅可唔可以細啲？第一次食碧桂河粉，即係呢個淨係俾你擺嘢食，煮就另一個。佢派咗個大煲，我相信就係揀你想要嘅嘢咯。跟住佢又幫佢煮，煮完就送過嚟。呢度寫住咯，係嘛？19蚊4蚊100克咯。係蝦蛋呢個未試過，試下先。你中意食嘅魷魚喎？係啊，幾好啊！我好耐冇食過呢個獅子牛，我日日都可以食啊！我食。我覺得青口最唔抵啦，食個殼。魷魚酥感覺好似幾新鮮咁。都要蟹鉗喎，要唔要整個 crab 啊你？不過夾啲肥牛啊！咩啊？呢個？呢個冇咁肥嘅呢個。我都想要。你識唔識養啊？我有小龍蝦喎。啊呢個冇殼。黐線！邊個食蠔仔粥啊？咩蜆嚟啊？蜆仔粥，oh sorry。小龍蝦你唔食咩？鮑魚我有。鮑魚唔敢食而家，食個假蟹啦好先。食個龍蝦波要唔要啊？唔要。誒有魚喎。多蚊隻鮑魚啊？蚊咁重嘅鮑魚有殼嘅。哇咁好貴喎。是但啊，你呢個得？要啊呢個。不過夾啲魚片咯。呢個？都好似差唔多。我都要啲魚片先。有帶子喎，好大粒喎。要唔要啊？我要1粒。我啲菜都未夾。金春蛋。我都要幾粒嗰啲綠色豆啊。蘑菇啊，仲有喂。誒蘑菇好啊，我中意呢個菇。有個嘴菜喎。好中意呢個菜，好耐冇食過上海菜啦。身為上海姑娘，少食上海菜，大鋪。咁我咪死咯，我咪食唔晒。肯定食唔晒啊！樂意。佢呢個陷阱嚟㗎，俾你係咁夾。係咯，我都覺得係。忍唔到 ，OK。不過夾2條娃娃菜，有啲，OK 是但。我仲有啲竹筍喎。你個粟米先，係唔係一個陷阱嚟嘅？真係越嗌越多算。你要唔要粟米？好重啊！我好重咯。哇！前面仲有麵嘅喎。係喎。佢個樣似係任食，但係其實係計錢。係幾好啊！我覺得。又唔會嘥嘢，又多嘢食。唔係有時如果你唔係好肚餓咧，我上次同阿 Julie 我 friend 過嚟食咧，咁我見佢食咗幾條菜，跟住食嗰啲粉絲都 OK。仲要揀湯底係嘛？啊係啊，又炸鬼啊！喂，整啲豆芽先。夾幾條俾我。我仲有豆腐。豆腐好重㗎。咩事啊？我食綠色呢個麵咯。好啊。呢個係蔬菜。色素定蔬菜？色。我諗緊番茄湯定係大骨湯？我要係咯，我都係。清淡啲。係咯。0.632公斤。差唔多幾錢啊？6424咯，20幾蚊咯。係咯 ，OK。我呢個咧，我仲聽過你嘅喎，食咁多嘅，我2個55蚊。OK。咁都抵喎，唔怪咁多人食啦。
煮好咗啦，攞翻啲牛肉上嚟先。有呢個上海菜啦，有牛肉啦，有羊肉啦，有呢個鴨胸啦，有好耐冇食過嘅獅子狗啦。然後呢個係魚片，跟住有呢啲係蜆仔啊，跟住有好多唔同嘅丸啦，有呢個嘅嗰個八爪魚。我應該將啲肉食咗佢先，因為啲肉咧老咗好食。有啲木耳咯。咦？張單咧個鍋底有冇錢㗎？係喎。因為唔需要計鍋底錢嘅，可能冇啊，即係淨係計磅數咯，即係計磅啦，係嘛？咁都幾得意喎！即係有時唔係好肚餓，但係口痕嘅時候入嚟有6個菜食咁樣，係啊，幾蚊咁樣，係咪得唔得㗎？下次試下。係啊，我哋今次清湯，主要係呢間冇冷氣嘅，而家再整個冬陰功咧，一食到飆晒汗。係啊。算下次唔整咁多丸，整一堆牛一堆菜都好抵啦，係嘛？係佢好有營養嘅，咩都有。有啲飽啊！啱啱好啊！仲有雪糕送喎。我哋食咗幾多錢啊？好似55蚊。係啊。頭先有冇影張單啊？總之20幾蚊一個鍋啦，機仔嗰個鍋貴過我3蚊咯。唔係啊。係咩？係啦，嗱咁好啦，我哋咧特登咧就等到呢個傍晚日落時分，同大家分享下咧傍晚下咧嘅 low heat 生活咧。我哋上次咧呢個單位我啱啱即係收咗個盤翻嚟咧，準備嘅時候咧，咁我就發現咧，哇原來咧 low heat 呢度夜晚咧都好繁榮同埋好靚嘅喎。佢喺天橋底下邊會開燈啦，跟住成個 low heat mall 咧，比起我哋幾年前咧同大家咧分享 City of Low Heat 嘅時候已經好唔同啦。啲鋪頭全部開晒。我記得我哋幾年前咧23年嘅時候 City of Low Heat Tower 3開賣嘅時候咧，我哋好似喺對面馬路影過嚟㗎嘛，係嘛？記得我哋由呢個開始同大家行一圈啦。嗱，我哋啱啱講緊 Big Way Hot Pot 咧，就係 North Road 夾 Austin。咁呢一度咧都有一個入口嘅，呢個入口咧一上到去咧就係 P4，咁主要係 retail parking， 所以大家如果嚟想睇樓啊，或者嚟呢度附近食嘢，譬如 Big Way Hot Pot 啊買餸嘅話咧，其實你如果揾唔到 street parking 好正常嘅，你可以喺呢度轉入去。咁而且嗰度咧就喺平台 level 咧就已經有 BMO 嗰個銀行啦，同埋有部 lift 咧可以通到上去上邊嗰幾座樓嘅平台嘅。你入到去嘅 lift 都好似撳 P1 咧就已經係㗎啦。所以 open house 嘅朋友，如果你想睇樓嘅話咧，唔使驚揾唔到車位嘅，就係呢一個街口。North Road 夾 Austin 入去 P4 泊咗車揾到 lift 位上嚟 P1 就可以睇樓噶啦。好啦，咁呢度一路過嚟咧，嗱我哋講翻嗰個幾座 building 先。嗱我哋呢一條咧係 Austin 啦，出邊係 North Road 啦。最近街口位嗰個係 Tower 3，我哋 Tower 2咧其實就喺呢度噶啦。咁所以咧點解話咧我哋呢個 building 嘅位置唔錯咧？因為咧你一落樓嗰部，你喺嗰個 lift 嗰度咧撳 P5 落到嚟咧，其實咧就係呢一個位啦。其實前面嗰個少少啦，但係 P5。咁我陣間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喺邊度啦。既然我哋今日咁得閒，食完飯好開心咁行一圈啦，咁咧就已經咧可以落嚟買餸啦喎。即係其實你可以好似 Carrie 咁樣咧，食完呢個 Big Way Hot Pot 咧落嚟買餸啦。好啦，咁呢度咧就有個 Price Mark， 不過 Price Mark 好凍㗎。係頭先 Big Way Hot Pot 又熱到，咁但係點解嗰度冇冷氣，呢度有冷氣咧？嗱，好啦，咁壞咗嗰度好冷氣。Price Mark 都幾大嘅，你門口有啲夾公仔啊，都有啲嘢買下，可以食下啦。咁咧都終於都開啦喎！我記得嗰陣時講咗1-2年都未開。其實我哋入嚟做咩？想買餸啊？好似唔使住啊嘛？買啲肉我要。好啊。點啊？你買蛋啊？買蛋好啊。攞個膠袋喺度。我幾中意食薄餅嘅嘢啊！好啊。好薄餅。不過睇下打開睇下有冇爛。完美啊 ！Price Mark 15蚊。此將你嘅貨品進行掃描，請你選擇付款類別。咁我哋而家咧就飯後散步，同大家咧將 Low Heat Mall 圍住咧行一個圈嘅。咁因為呢度咧離開住開呢度嘅朋友就好熟悉啦，但係唔係太熟悉嘅朋友咧都需要啲時間去 study， 因為佢係一個 slope down 啦，有唔同嘅商鋪啦，連 parking 都有唔同嘅層數嘅。嗱，我哋而家啱啱咧就由呢個嘅 Price Mark 出嚟啦。
隔離嗰度係 Austin， 我哋其實本身係啱啱喺 Austin 嘅門入去嘅，呢條 Austin 再轉右入嚟呢一條咧就係 Grand Promenade 啦。咁佢有兩個門啦。咁Grand Promenade 呢一度裏邊又係內街嚟嘅，街邊有啲停車位啦，然後咧嗰邊咧就係直通個 mall。SkyTrain 站咧就係咧對出呢一個位。係啦，咁你基本上過條馬路行過對面咧，已經咧係 SkyTrain 站㗎啦。咁所以點解我之前好似我樓上有冇講到話，我哋今次呢一座咧Tower 2 3833 Evergreen 咧，其實個地理位置咧，可能講緊比起其他座數咧，都幾方便嘅原因咧，就係我哋其實落到嚟咧係極方便嘅。嗱，3778 Grand Promenade 呢一個門牌咧，係主要係講緊呢個商場本身。咁呢度有一部 lift 咧，由 P5 嗰度上去咧，就係去翻平台嗰啲嘅。咁然後咧呢一邊同大家可以睇埋呢個門口。如果你平時真係住咗入嚟，你係一個 resident 嘅話咧，你要落街，譬如去啱啱買餸啊，去隔離銀行嘅話咧，你係唔需要話一定喺平台轉落嚟嘅。嗱，Tower 2 Elevator 呢度有 fob 啦，你直接落到嚟呢一個樓層，呢一度叫做 P5 嘅。咁咧已經一落街轉咗咧，已經係我啱啱講緊嘅超級市場啦。咁 P4 上邊咧就係 BMO。咁好啦，然後咧，我哋前面呢度見到咧，又有一個停車場入口啦。City of Low Heat 咧，發展商 Shape 係起呢一個大嘅 mall，加埋即係呢一度嘅周邊商場，再加埋呢一個樓嘅時候，其實考慮咗好多嘅。因為佢 slope down 啦，有斜路啦，圍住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哋個停車位咧，雖然聽落咧係 P7咧，大家好似好驚咁，係咪轉7圈咧？其實唔使嘅，只需要你行翻嚟呢一個路口，呢一條係 Grand Promenade 嘅呢一個入口入到去咧，已經係P5 啦。所以點解頭先我哋話啲 lift 咧，其實係 P5 咧？你就轉2圈就已經可以到我哋嘅停車位㗎啦。因為 P1 咧唔係呢一層 ，P1 係上邊。你見唔見到個幾座樓中間平台啊？即係我哋條片開頭拍嘅地方咧，嗰度咧就係 P1 啦，一路落嚟 P1、P2、P3，呢個 P5 再落2層就到停車位，咁所以好方便啦。咁然後咧，你呢邊落嚟之後，向嗰邊就 SkyTrain， 跟住隔離有咩 RBC 啊，呢邊就 CIBC 啊、TD 同埋 BMO 就喺樓上轉角位，好方便。然後咧，哇！呢個飯後散步又拎住啲蛋，一路趕咗喘氣，尚需運動。咁呢個 CIBC 啦，呢度咧已經係 City of Low Heat 嘅 mall 啦。咁而家開始入夜啦，哇！都有啲燈光效果開始出嚟啦。我哋同大家行一圈，行翻出去 North Road 先。因為上次機緣巧合之下咧，我哋夜晚嚟呢度咧，發覺咧夜晚都幾 walkable 同埋幾靚嘅。呢個裡面咧仲有 Walmart。如果你嫌 Price Smart 唔夠 smart， 咁樣去 Walmart 去壓韻。咁然後你平時中意咧，好似我咁食完飯咧，減下肥嚟散下步咧，大把嘢行。而且咧，你行嘅路咧係新路啦，唔係上斜落斜啊，好乾淨上斜啊，係啊，好攰啊，所以咁樣咧。但係我覺得好舒服啊，呢度涼涼地啦，已經入咗夜，跟住去啲樓梯啊，咁做晒啲燈光啦，係嘛？呢度咧出邊咧就繁囂嘅 North Road， 落到嚟呢度咧又好靜喎。我想講呢度有一個入口喎，唔係，其實佢同一個停車場嚟嘅，但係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入口，係啦。咁真正嘅 visitor parking 咧，呢個 P 幾啊？唔知啊，呢個 P2 咯。係咯，我上車上咗嚟 P2 啦，哇！真係陰公我。好，哇！呢度仲有個瀑布嘅喎，大家睇瀑布啦。咁咧我哋住喺 City of Low Heat 咧，除咗本身嗰個building下邊而家有晒啲銀行啦，好似有個 Life Lab 添啦，係咪有個 child care 啦，有個 Price Smart 啦，仲有個 Oxygen Yoga 可以做下運動啦。咁咧，但係未完嘅，其實周邊全部都係商場。我哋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前面有啲咩烤肉店嗰個韓國商場啦，後邊又有另一個 mall 有 Save on Foods 定啲 Safeway 啦，跟住對面斜對面嗰度 Soco 又有 H Mart 啦。所以咧，我之前成日同朋友講話，Metro Town 你住喺嗰度咧，你可以講緊係 walking distance 有6個超級市場。而家數數下 Low Heat 呢度都唔差，對面 Van City 麥當勞。好。嗱，我哋又兜翻上嚟啦。呢一度咧就係 North Road， 好靚喎，係嘛？我就覺得上次見到呢個燈光效果唔錯，有啲網紅燈喺度指指你識。嗱，呢條路好新淨，好靚。咁呢個向下行啊又可以。咁我哋咧呢一個位就係 North Road 啦。有時咧，如果咧你係送朋友翻嚟啊，有個簡單嘅drop off 嘅 area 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唔一定要落去 P4 嘅。咁我哋咧係可以去。就係 P1 嗰個 platform level， 咁咧我就有啲朋友問過我點樣可以揸車去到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喺 North Road 嗰度可以入嚟嘅。咁我哋咧轉咗一個圈啦，
因為如果你上斜咧，佢係冇得轉入嚟嘅，係啦，一定係講緊由北向南落去，由上面落嚟呢度咧轉入嚟，係啦，咁就係一個平台位啦。咁呢一座咧就係 Tower 3啦，咁發展商咧都有啲尾盤嘅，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啦。而家 discount 好多，咁但係咧同我哋一樣嘅 unit 啊、option 啊區間咧就完全冇，係一個中空位嚟嘅。因為我之前喺上面都同大家分享過，哇，啲燈飾好靚喎。OK 啊，幾 modern 啊 ，feels like you're living in a good city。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又會行翻去啱啱 Big Way Hotpot 嗰個口啦。呢個就係 TD 啦，對面有得加油啦。然後所有銀行都有嘅真係。係啊，喺呢個就係 City of Low Heat 嗰個街後位啦。我哋啱啱翻到嚟啦，頭先我哋就係呢度食嘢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翻屋企啦。又落車咯喎。係。嗱，下次邊個再揾我拍呢個 City of Low Heat 咧，掛牌我嚟行樓梯咁樣。好啦，咁咧呢一個就係 P4 嘅停車場。咁咧到時大家如果嚟睇 Open House 咧，你就可以喺呢一個位入嚟 Austin 上邊啦。咁呢度都有啲 retail parking 嗰啲嘅，咁我教埋你哋行去點樣搭 lift 啦，費事識嚟到呢個唔識嚇。咁咧入到嚟之後，你揾咗啲 retail parking 之後咧，向住 BMO 嗰個方向行過去，就可以搭嗰部 lift 咧落到去下邊啊地面嘅，有個 good directions 可以俾大家明白我啱啱想講咩嘅咧，其實就係咁樣啦。我哋而家咧就喺 P4 retail parking BMO 嗰個位。咁如果你想上翻去，我哋啱啱一開始條片入個 building 咧，就去翻 P1，就係嗰個 resident 嘅 podium 啦，就係有我哋啱啱講緊可以入到嚟個 building 裏面睇樓啦。咁我哋啱啱咧行到下邊嗰個位咧 P5，我哋嗰個 parking 入口啦，同埋講緊嗰啲銀行嗰啲位咧，其實就下邊噶啦，係啦，而且好正嘅喎。等下先，呢度 downstairs 咧有30間餐廳，你睇下，你想食乜都得，麥當勞、pizza、tea、sushi、泰國嘢、Tim Hortons、Big Way Hotpot 就係呢度就係 Neighborhood One， 呢度咧就係一紮已經 available 嘅，仲有一個拉麵 coming soon。好啦，我哋下次去試下。OK。